我仲同埋我嘅契媽 Alice 一齊。其實今日我係嚟做你嘅綠葉㗎咋。唔好咁講，唔好咁講。你係主角，我係綠葉，你陪一陪襯你啦。冇咁講，冇咁講。今日我哋選呢隻歌咧，好特別喎。係啊，我知道係梁總嘅最愛啊。梁總嘅最愛，仲有咧？仲有咧？仲有就係呢隻歌嘅歌詞係邊位填嘅？向雪懷。向雪懷。係啦。哇！冇人唔識向雪懷大哥㗎，真係。呢隻歌嘅歌詞係佢所填嘅。我呢隻歌咧唱到某啲地方咧，我直情係個毛管動啊！即係因為太美啦，好即係好 enchanting 啊！係一唱到嗰度咧，哇！我直情 romantic 到咧係成暈陀陀。咁我哋今日將呢個 romantic 帶俾大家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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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華先生聽住㗎佢。我琴晚先同佢傾完偈，話俾佢聽，我哋係今日會唱呢一個。我帶着情意，一絲絲凄愴，許多説話都仍然未講，縱隔別遙遠，懷念對方，悲傷盼幻想再會期望。我帶着情意，一絲絲凄愴，許多説話都仍然未講，盼你未忘記，如夢眼光，只需看着我才不埋沒。Thank you。哪有一天不想你？